我哋一齊祈禱先。親愛的主，感謝你俾我哋有今天晚上一齊學習你自己說話嘅時候。我哋今日都會睇到一個可能我哋冇留意到嘅一個嘅神蹟。就係耶穌讓即係響魚嘅口裏面咧，竟然可以攞出一啲錢嚟到去讓佢哋嚟到交稅。所以主要我哋今日去睇呢個嘅記載嘅時候，只係得短短嘅幾節，但係我哋都知道其實裏面有好豐富嘅內容要我哋去學識嘅，要我哋去明白嘅真理。我哋求主幫助我哋進入你嘅說話嘅裏面，讓我哋唔單止睇到你自己要我哋學習嘅真理，亦都開放我哋嘅生命俾你嚟到去改變，俾你嘅自己嘅說話嚟到去孕育，同埋讓我哋更加嘅似你。我哋咁樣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啦，睇下，OK，而家開個 PowerPoint 先，得掂，喂個掣，請大家等等啊，仲要得啦。嗯，見唔見到熒幕喺度喐啊？請問大家，睇唔睇到個熒幕喺度喐啊？睇到。睇到啊嘛，OK，咁開始啦。嗱，我哋上一次咧同大家分享咗一段經文，就係馬太福音第17章，誒24至27節吓，講到即係我哋今日嘅主題叫做王子就有特權咁樣啊。你望一望段經文，你會明噶啦。咁段經文得4節嘅啫，今日討論嘅內容。咁就係關於耶穌一個嘅遭遇吓。咁呢個遭遇好特別嘅，就係話究竟耶穌交唔交稅嘅咧？咁佢話交嘅，咁就結果就響叫阿彼得去打魚，喺條魚度攞咗啲錢，佢作為彼得同埋耶穌兩個人嘅即係交稅嘅金額咁樣嘅，個情況就係咁噶啦。我哋睇一睇段經文先吓，睇睇段經文先，用唔到。第17章嘅24節，佢哋咧就去咗迦百農。嗱，呢個他們咧就應該係啲門徒同埋耶穌嚟嘅。咁就收聖殿稅嘅人咧就嚟見彼得，咁就話啦：你哋嘅老師係咪唔納聖殿稅咩？咁樣嗱，呢個收聖殿稅的人咧，如果我哋睇翻英文聖經係眾數嚟嘅，即係有 S 嘅，即係眾數嚟嘅 tax collectors 咁樣噶。咁就彼得就話立嘅吓，嗰啲收稅嘅人話：佢哋你個老師唔交聖年稅咩？咁彼得話交。跟住咧，當彼得入咗間屋之後咧，耶穌就同彼得講啦。但係咧有經文就留意就係個次序喎，即係有先後喎，竟然係耶穌先同彼得講嘅。嗱，呢度就係其中一個我覺得係重要嘅觀察嚟㗎。就係耶穌同彼得講嗱，你大家要望翻一開始就係第24節係啲門徒去咗迦百農啦，跟住有人收稅嘅人嚟揾彼得啊嘛，跟住就問佢，你老師唔交稅咩？咁樣彼得就話交。咁十個故事嚟到25節嘅呢一個上半部分呢，彼得答咗佢交之後呢，其實個故事或者個交稅嘅情況，其實只不過係收稅嘅人同彼得之間嘅一個嘅往還嚟嘅啫，應該係佢哋兩個先知道發生咩事嘅。咁但係跟住咧，彼得就入咗屋啊，即係話之前咧24至25節發生嘅事咧，應該係喺屋外噶啦，因為25節嚟到跟住呢一句，他進了屋子，彼得入咗屋之後，先至耶穌同佢講嘢。咁特別嘅地方就係話就係其實24節至25節頭一句應該係發展響呢個迦百農嘅某一間屋嘅外面。咁嗰啲收稅嘅人嚟揾耶穌就話揾彼得就問：誒，你個老師唔交稅咩？咁樣彼得就話會交嘅。
但係當彼得入到屋嘅時候，嗱，我哋見到嘅現象就係耶穌同彼得講，就唔係彼得向耶穌報告話，誒頭先有個人有唔係一個啊，有至少兩個人走嚟咧揾我，話咧究竟阿耶穌你交唔交稅？我就話咗交噶啦咁樣。嗱，呢段對話就冇出現過噶。咁如果你繼續望落去咧，你就會發現哦，原來係彼得入咗屋之後咧，耶穌先同彼得講嘅。咁講乜嘢咧？就話西門，你嘅意見係點咧？你話世上嘅君王向邊個徵收關稅同埋丁稅咧？呢度講緊明明係聖殿稅，佢哋收緊殿稅嚟嘅。不過你呢度討論嘅就會係擴闊咗啦，就討論緊嘅係關稅同埋丁稅，係向自己嘅仔收啊，還是向外人收咧？咁樣嗱，彼得遇到嘅問題就係耶穌會唔會交稅？跟住咧，佢入咗屋之後，耶穌問翻佢一個問題就係：阿彼得，你覺得點啊？如果世上嘅君王如果係去徵收稅項嘅話，會唔會同自己嘅仔徵稅咧？咁樣咁。26節就話彼得話，梗係向外人啦，唔會向自己嘅仔徵稅啦。即係喺佢權力範圍之內，如果佢係一個君王，佢當然係會向其他人徵稅啦。同佢關係咁密切嘅仔嘅唔使徵稅咁樣。咁耶穌咧就同彼得講，既然係咁咧，仔就可以免啦，唔使交稅啦。但係咧，恐怕觸犯佢哋呢個，他們就係指佢班收電稅嘅人。咁咧，你就去海邊去釣魚。要先釣上嚟嘅咧嘅魚咧就拎上嚟，跟住咧開佢嘅口，咁就會打發，就會發現咧有一個斯塔特，咁呢個係一個錢幣嘅名稱啦嘅單位嚟嘅，即係我哋而家講嘅磅咁樣，定係 pence，定係便士咁樣吓，咁跟住咧拎去俾佢哋，即係俾嗰啲收稅嘅人咧，就作你同我嘅稅銀，咁個故事就喺呢度完咗噶啦。咁我哋今日討論嘅就係呢4節嘅經文啦，但係我哋會從另外一啲角度去睇一睇佢啊。我上次同大家睇嘅時候咧，主要咧就會睇，誒，其實如果照個故事嘅發展咧，呢度咧，如果你要做一個劇集咁樣啦，好似一個誒去描述呢一件嘅事情，我哋可以用幾多幕去描述佢咧？我哋話會有4幕噶，估計。第一幕嘅情況咧，就係嗰啲收稅嘅人嚟揾彼得啊，個對話好簡單嘅啫，就係誒你老師唔交稅咩咁樣？彼得話交咁樣，咁呢個就係彼得同啲收稅嘅人之間嗰個嘅第一幕嘅內容啦，就係誒點解有成個故事出現呢？就係因為有啲收稅嘅人主動去揾阿彼得，咁揾彼得之後咧，彼得就話會交稅嘅，代啊老師話會交稅嘅咁樣啊。跟住第二幕咧，就會係彼得同埋耶穌之間嘅對話啦。咁呢個對話就係點嘅咧？就係由第25節呢一個部分開始啊。他進了屋子開始，耶穌就先同彼得講，正如頭先所講啦。去到結束25節呢一個下半部開始，至到第27節全部嘅內容，都係咧彼得同埋耶穌之間嘅對話嚟嘅。咁呢個嘅對話裏面就係成我哋全個嘅4節嘅經文嘅內容裏面比較詳細嘅一部分啦。咁跟住咧，我哋聯想到咧，佢應該有第三、第四幕出現嘅係乜嘢嚟嘅咧？就係嗱，我哋可以估計下啫。呢個經文冇講嘅，即係冇第17章第28節係冇嘅。但係我哋睇27節咧，你會知道有一件事發生咧，就係話。耶穌話為免觸犯佢哋咧，所以咧你就去海邊嗰度釣魚，跟住咧先釣上嚟嗰條魚咧，嗱呢度有一個先字啦，呢度第25節有一個先字啊，耶穌先咁樣啊，咁跟住咧先釣上嚟嗰條魚咧，打開佢嘅口咧，你就會發現有錢喺度噶啦，咁攞咗啲錢咧就可以攞嚟交稅。咁所以我哋假設仲有兩幕嘅事情咧係會發生嘅，會發生啲咩事咧？就係彼得按照耶穌嘅吩咐去咗海邊嗰度釣魚，跟住咧佢就發現喺佢第一條先釣上嚟嗰條魚裏面，打開嗰個魚口咧，果然係揾到錢，揾到錢，跟住即係見到有錢啦，正如耶穌所講嘅。跟住咧第四幕係咩咧？第四幕就係彼得拎住嗰個魚口嗰啲錢咧。
拎咗去交翻啲電稅俾呢個收電稅嘅人。咁呢就係呢四幕啦。如果成個故事好完整咁講晒的話，嗱，但係呢，我哋睇見段經文同我哋披露咗嘅內容呢，就只有第一同埋第二幕啫，即係話只有收電稅嘅人同彼得之間嘅溝通，就話誒，你個老師究竟交唔交稅嘅？彼得話交。跟住第二幕就係彼得同耶穌之間嘅溝通啦，就係哦，咁彼得講咗話耶穌會交稅噶啦，咁跟住件事點發生呢？就係耶穌點樣睇呢件事情啦？佢就係第25節至27節啦。但係最跟住嗰兩幕呢，就係彼得去釣魚咧，彼得同條魚之間吓，同埋咧彼得再翻去去交稅呢兩幕咧都唔見唔到嘅，喺成個描述嘅裏面。咁所以我發現咗呢一個咁樣嘅情況之後，我就會問啦，咦，其實呢一四節裏面，我哋話即係呢個都算係神蹟啦，響個魚嘅口裏面竟然有錢，同埋個錢嘅數量咧，啱啱就係夠彼得同埋耶穌兩個人交稅嘅金額，就係呢個金額啦。咁係都好神奇喎，有件咁嘅事。但係好似聖經嘅作者響第24節至27節嘅內容裏面咧，從來都冇發生過，冇講過呢件事個神蹟係會點樣發生嘅，或者嗰個神蹟究竟係啊？究竟彼得見到真係攞開第一條釣上嚟嗰條魚，打開個口，真係見到有錢嘅時候，彼得嗰個反應係點呢？佢個心情會唔會好雀躍、好驚奇呢？哇！真係有錢啊！咁樣，即係彼得嘅心情係點？我哋完全唔知嘅。即係究竟嗰個神蹟點樣發生？彼得參與呢個神蹟裏面有咩反應？同埋真係佢結果點樣將啲錢交俾嗰啲收電稅嘅人？我哋完全都唔知道。甚至我哋應該係可以咁講，就係我哋對於件神蹟點樣發生，彼得點樣去響嗰個魚口度攞錢，我哋完全都唔知道。成個對話只不過係停咗響耶穌同彼得嘅對話，即係第二幕嘅情況裏面啫。咁呢個就係個作者馬太響記錄呢一節個事件裏面俾我哋睇到嘅，佢將成個焦點係放咗響我哋叫做第二幕，就係耶穌同彼得之間嗰個溝通，而唔係我哋關心嗰個神蹟究竟點發生噶，究竟點解可以響條魚裏面攞到啲錢出嚟我嚟交稅嘅呢？嗰啲細節個作者聖經嘅作者完全冇興趣同我哋交代呢啲嘢。好，跟住我哋話有啲重要嘅觀察，或者我哋唔好講話係咪重要觀察先，我哋就話有啲觀察我哋睇得到嘅，就係譬如先啦、後啦嘅問題啦。呢個先我哋終於明啦，就係呢個特別嘅地方就係竟然係耶穌先提出呢個問題，原本應該只不過係收電稅嘅人同埋彼得之間嘅溝通嚟嘅啫。不過彼得一入到屋咧，呢個就成為咗耶穌竟然係耶穌先提出呢個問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有趣嘅情況嚟嘅，就係耶穌竟然我哋話其中一個可能性，當然係彼得同耶穌講嘢講得啊，唔係，對唔住，收電稅嘅人同彼得講嘢講得好大聲，咁耶穌喺屋入邊咪聽到咯，咁樣。咁呢個當然係可以係咁啦。但係另一個可能性，或者我哋更加可以咁講，就係話，其實耶穌係知道彼得同埋嗰啲收聖殿稅嘅人，佢哋嘅對話嘅內容，佢係明白嘅，佢知道嘅。也許佢唔係因為即係聽覺特別敏銳或者點樣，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就係佢知道萬人嘅心咁樣。咁所以經文就話咗俾我哋聽，耶穌係知道彼得同一班或至低限度兩個啦，個收聖殿稅嘅人嘅討論。於是乎咧，佢可以主動咁樣去延續呢個嘅討論啊，就係問翻西門彼得：誒，咁世上嘅君王向邊個收稅呢？係向自己嘅仔定係向外人呢？咁樣咁咪向外人呢？彼得話。咁結果咧，耶穌就話：咁即係兒子唔使交啦。咁嚟到呢度，我哋覺得個討論就有啲有趣啦，就係咦，明明講緊耶穌交唔交稅，咁彼得就話交。
咁跟住耶穌問咗個問題，問咗第二樣嘢嚟嘅就係話：咦，喂，世上嘅君王邊個徵稅咧？向外人定係向自己嘅兒子咧？咁樣咁彼得即係好明顯係即係一個好常識嘅問題啦。咁收稅梗係即係響自己嘅權力範圍裏面向其他人去徵收稅項啦。咁係向外人咁樣。咁因此咧，耶穌嘅結論就係：好啦，我哋唔咁仔即係唔使啦，咁樣好，咁仔唔使啦，唔使交稅咁同耶穌唔使交稅又有咩關係咧？咁樣咁呢度你講話彼得講咗話，唔使交稅，咁同耶穌又唔使交稅，咁啊，咁你即係想點咧？咁但係跟住我哋再睇落去嘅時候，但係結果第27節就係耶穌又卻明明話唔使交可以免嘅，佢又交喎。咁呢個就係佢有趣嘅地方，或者係一個特別嘅地方。咦？點解明明講咁耐就話，咪結果就係耶穌引導彼得就係答一個佢想知道嘅答案啦，或者會讓佢知道係唔使交噶啦，其實唔使交稅。咁唔使交稅得嚟，佢又有交喎。咁究竟呢個討論想講啲乜嘢咧？咁呢個就係其實係我覺得想同大家帶出嚟嘅一個關鍵嚟㗎，即係究竟成個討論喺邊度？嗱，既然作者唔係有興趣同我哋講嗰個神蹟，所謂嘅神蹟就係即係話響先釣上嚟嗰條魚嘅口裏面係有足夠嘅錢，啱啱好咁多錢，係俾2個人嘅電稅嘅呢一個嘅叫神蹟。呢一個神蹟其實作者完全冇興趣去描述。不過呢，喺呢個事情裏面，我哋就問翻個轉頭：如果唔係個作者唔係關心個神蹟本身，咁個作者關心緊啲乜嘢呢？即係話馬太寫呢4節聖經，佢想突出啲乜嘢呢？咁樣咁當然係啦，即係咪突出耶穌是神的兒子咯？係嘅，耶穌係神的兒子嚟㗎，冇錯。咁但係我覺得佢仲可以有其他嘢要講嘅，即係嗱，我意思即係話彼得就耶穌就問彼得：西門，你話你嘅意見係點呢？世上嘅君王向邊個徵稅呢？咁就向外人呢，定係向兒子？咁彼得就話向外人，咁當然係啦，即係你預咗佢一定係咁答噶啦。耶穌咁樣問，直情係一個設問嚟噶啦，即係預知答案之下，即係引導阿彼得去咁答啦，可以咁講。咁耶穌亦都同翻阿彼得講，既然係咁，個仔咪可以免稅咯。擺翻喺呢個情況就係，咁咪應用翻即係耶穌個唔使交稅咯，咁樣。咁但係結果佢又有交喎，咁樣。咁所以個問題就係究竟佢想講乜嘢咧？點解要阿彼得好似好又要話俾佢睇唔使交，但係結果咧佢又叫阿彼得去打魚、釣魚，釣完魚之後咧就攞到錢，攞到錢啦，跟住咧就彼得要將啲錢交俾收稅嘅人，即係搞緊咩咧？咁樣咁呢個就係我想透過呢段經文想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嚟噶。好啦，大家記唔問一問大家先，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分享嗰個段經文嘅時候，我想表達，譬如話其實段經文想突出啲乜嘢？大家有冇印象啊？過咗幾個禮拜，問下大家，係請講，有冇印象啊？段經文核心想表達啲乜嘢？冇人有意見喎，有冇記得啊？到頭來，你係咪記得？耶穌唔嗱，想絆倒。我先講咗呢件事先啦，跟住我就再講翻，點解我跟住用咗好多其他嘅經文去講表達呢個用意。咁其實我就覺得呢段經文最強調想突出啲咩咧？佢唔係淨係想講耶穌係咪即係兒子咯？嗰個世上的君王咪即係神咯？神嘅仔。
就係耶穌啦。耶穌係神的兒子，上帝嘅兒子，咁所以耶穌咪可以免稅咯。響耶穌呢個咁樣嘅信，即係用阿耶穌嘅邏輯去討論唔使交稅嘅問題。因為嗰個世上的君王咧，就係我哋唔止係世上君王啦，即係上帝本身係天國嘅君王添啦。咁耶穌係大衛的子孫吓，佢本身當然就係一個君王嘅後裔啦。咁所以咧，耶穌就唔使俾稅啦咁樣。咁呢個可能係即係呢個係耶穌是神的兒子，咁所以耶穌就唔使交稅啦。咁呢個係咧可以，呢個係可以係一個想表達嘅地方啦。但係我想提嘅反而會更加重要係乜嘢咧？就係我覺得經文擺喺呢度咧，想表達一個重要嘅信息係耶穌佢原本有權去唔做一啲嘢嘅，但係結果佢做咗。即係話佢有權嗱，如果照翻去到26節咧，嗰個邏輯即係話耶穌本身係有權可以唔交稅嘅，按照耶穌嘅邏輯。但係咧睇埋27節咧，佢結果佢有交咗嘅。咁我想指出嗰個重點係咩？呢段經文個重點就係其實耶穌佢有權柄，作為神的兒子。佢有獨特嘅權柄嘅，其中喺呢一個處境裏面，佢嘅獨特嘅權柄就係佢可以免稅嘅，基本上。但係咧，呢段經文所強調嘅咧就唔係講佢係神嘅兒子咁簡單，係想強調佢有特權，但係冇運用到。佢有權，但係冇用到呢一個咧，反而先係我想同大家好強調嘅討論嚟嘅。上一次即係我花咗好多心機去做，跟住咧跟住落嚟做嘅功夫咧，就係嘗試去做一啲嘢，去俾大家睇到一啲嘅現象咧，就係個作者花咗好多心機去佈局啊，或者係即係讓我哋睇到一啲唔呢4節以外嘅一啲嘅內容。咁我而家咧就睇翻，即係話翻俾大家聽咧，就係究竟佢點樣安排嗰個內容，以至我覺得呢4節裏面嗰個內容本身去強調嘅就唔係耶穌是神的兒子，而係耶穌佢係神的兒子，佢有特權，不過佢冇使用呢一個先至會係呢一段經文嘅強調嘅地方咧，咁樣。咁仲有好。嗱，咁我嘗試睇段經文睇啲乜嘢咧？同大家就係咧，我嘗試睇其實成段經文咧，響馬太福音嗰個描述嘅裏面咧，係因為第18章係一個講論嚟嘅。咁而第17章呢一個結束就係嗰個嘅敘事段落嘅結束嚟嘅。咁將呢件事擺響成個故事嘅結束，有冇咩特別咧？咁樣，咁我就問咗一個咁樣問題嘅。咁而呢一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嘅問嚟做乜嘢咧？就係話，如果同馬可嘅記載去比較，咁我哋睇睇呢件馬太呢件事有乜特別咧？咁樣嗱，呢度我哋上次睇過啊，但係我想俾個結論再睇多次俾大家睇下啫。如果馬太第一個 column 就係第二個 column 就係馬太嘅呢一行馬太嘅經文，第三個column 咧就係馬可噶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個技術裏面嘅次序咧係完全順序嘅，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其實馬太會按照翻馬可嗰個次序咧去敘述呢一件嘅事情嘅，一路去都係，至到登山變像啊，16章成個段落都係，直至呢一度為止咧，馬太將成件事情嗱，第18章咧就係個講論嚟嘅，即係耶穌一個講論，有一個敘事咁樣，馬太福音記載。馬太福音個敘事裏面最後嘅一部分係馬可冇嘅，呢個係馬太獨有嘅記載嚟嘅。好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問點解會馬太特登響佢呢一個段落裏面嘅結束嘅時候，加咗呢個魚口得淺呢一個嘅記載落去，作為呢一個敘事段落嘅結束咧？呢個就係我嘅觀察嚟嘅。就係因為我要睇，我想睇闊啲啊，睇埋成段經文嘅上文下理，咁我就會
發現咗呢？其實馬太係按照馬可嗰個嘅記述嘅事件發生嘅次序一路記落嚟，除咗少少例子，其中一個例外就係呢一個係其中一個例外，就係原來馬太嘅呢第17章24至27節呢，其實係馬可冇嘅，呢個係馬太獨有嘅記載。於是乎，我哋帶出嚟一個問題就係點解馬太特登響呢一個14至17章嘅敘述裏面加埋呢一個部分落去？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有意思嘅問題嚟㗎啦。咁但係答唔答到我哋唔知，但係我哋透過比較，我哋發現咗呢一個咁嘅現象嘅啫。好啦，咁我哋繼續去咧，就係問咗其他問題啦，譬如喺邊度發生嗰啲，我唔重複啦。我將呢個 PowerPoint 掟翻俾大家睇嘅，咁所以唔使擔心啊。包括咗即係話我哋頭先問咗有幾多幕啦嚇，咁就係有4幕啦，估計咁，但係第三、第四幕就冇參與，即係冇聖經作者完全冇講過嘅。係啦，咁我哋話係咪得彼得同耶穌兩個人呢？咁樣啊，我自己覺得就會係嘅，即係個故事一路發展嚟。咁因為咧講緊交錢交稅咧，得兩個人交兩個人嘅錢嘅啫，咁所以我估計可能淨係得佢兩個人在場，其他門徒可能去咗第二啲地方也好，唔知去咗邊啊。好，我哋亦都討論過，即係點解嗰個收丁稅嘅人會揾彼得嘅咧？咁樣咁主要有兩個原因啦，因為彼得就係當地嘅人嚟嘅，即係響迦百農嘅人嚟嘅。咁而另一方面就係彼得係個學生嚟，咁所以叫個學生嚟到去搞掂錢銀嘅問題咁樣嚇。咁呢個即係合理啦。但係我哋就呢個係一個觀察嚟嘅本身。我即係話，我點解問呢個問題就係，咦，我就係奇怪啊！點解嗰個收丁稅嗰啲人咧，就會揾彼得嘅咧？呢個係一個觀察嚟嘅，即係我哋發現一個事實，跟住我嘗試去揾啲解釋咁樣噶啦。但係我哋發現呢個問題就，你話係咪好緊要咧？唔係好緊要啫。但係我哋知道個情況就係，彼得佢被呢班收丁稅嘅人咧去揾佢哋，跟住咧就係耶穌同佢有對話，所以彼得係收丁稅嘅人同耶穌之間嘅一個橋梁嚟嘅。其實成個故事。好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解釋咗少少基本資料，就係丁稅係一個點樣嘅制度啦嚇。其實係即係源於舊約出埃及記嘅嚇，係送俾上帝嘅一啲禮物嚟嘅。而當時咧呢個稅繼續一路維持，係愛嚟維持住咧耶路撒冷聖殿嗰個嘅日常開支嘅。其實保養啊、維修啊同埋日常祭祀，咁就係靠呢個電稅咧嚟到去維持嘅。好，咁另外咧，我哋有討論過就係話，即有啲一啲基本嘅問題啦，就係丁稅既然響耶路撒冷聖殿有關，點解會響迦百農嗰度收嘅咧？呢個又係少少背景問題啦，就係其實可能佢響唔同嘅點裏面咧去收嘅。咁有多猶太人聚居嘅地方，當然就會有啲收稅嘅點啦，咁樣啊。咁呢個就係我哋之前討論過嘅。咁另外另一個嘅問題，我哋曾經討論過嘅咧，就會係嗱呢一班啊嚇，或者多過兩個嘅收丁稅嘅人，因為係眾數嚟噶嘛，同馬太、稅吏馬太同埋阿撒該係咪一樣嘅人嚟嘅咧？係咪即係都係收稅嘅啫？咁樣佢哋之間有冇唔同嘅咧？咁我就指出咗，其實佢哋係唔同噶，因為稅吏馬太也好，撒該也好咧，佢係幫羅馬政府做嘢噶。咁但係呢個收丁稅咧就唔係嘅，暫時。咁佢哋所以馬太同埋撒該咧會被認為係賣國賊嚟嘅。咁但係呢一個呢一班收丁稅嘅人，佢哋唔係，佢哋唔係幫羅馬政府做嘢噶。好啦，咁呢個亦都提到一個重要嘅觀察咧，就係話誒耶穌先向彼得講，同彼得講嘢，咁即係佢知道啊，其實嚇。咁另外就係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引申？我問咗個問題就係耶穌即係明明係講緊，即係耶穌第25節問翻彼得嘅時候咧，佢哋問緊丁稅同關稅咁樣啊。但係24節嘅時候，收丁稅嘅人、收電稅嘅人，只係問耶穌：耶穌唔係唔交稅咩？咁樣咁係講緊其中一樣稅嘅咋。咁所以耶穌係引申咗㗎，即係佢唔係
唔會下一次再要交關稅嘅時候又同樣又要問多耶穌一次，唔使啦，因為耶穌將關稅丁稅全部一次過講晒咁樣啊。咁所以佢係一個更加普遍咁講到呢個問題噶。好，跟住呢，就係話呢個係關鍵嘅問題啦，其中一個就係話兒子可以免稅，咁同耶穌可以免稅有乜關係呢？咁呢個就係我哋想指出嘅一點嚟嘅，即係耶穌話咁個仔就可以免稅啦，咁樣。咁同佢自己使唔使交稅，兩者之間有乜關係呢？咁樣啊？咁呢個提過啊。咁我哋提及呢，就話呢個聖殿，因為呢個係殿稅嚟噶嘛，聖殿嘅稅嘛。聖殿呢係為上帝而建造嘅呢個殿。咁而耶穌呢係天父嘅愛子嚟嘅。咁所以呢，地上嘅君王徵稅，兒子係可以免稅嘅。咁何況係天父嘅兒子，豈唔係更加唔使講咩咁樣？咁所以嗰個邏輯係咁嘅。耶穌之所以咁樣提出嚟，就係話俾門徒或者話翻俾彼得聽，其實我係可以唔使交稅都得嘅咁樣吓。嗰個邏輯係咁啊，所以耶穌呢位天父嘅兒子就更加唔應該唔需要交呢個丁稅啦吓。響耶穌提及嗰個邏輯裏面啊，因為聖殿係上帝自己嘅，咁所以聖殿嘅稅咧係耶穌應該唔使交噶。好啦。咁但係如果冇必要交稅，點解最終又要交呢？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啊！對於呢一次嘅我哋就要知道點解發生咩事吓。好，耶穌明明講到咧，君王嘅兒子係唔使，即係個王子係唔使交稅嘅，但係最後咧係佢交稅。嗱，主要咧係因為如果唔交嘅話咧，恐怕咧會觸犯咗佢哋啊！嗱，呢個我哋就要解釋少少啦。呢個觸犯他們啊，係乜嘢意思咧？如果我見到和合本嘅細字咧，你會睇到係原文嘅意思就係個使人跌倒吓，使嗰啲為免使到嗰啲徵收關稅嘅人嚟到跌倒，所以耶穌咧就交稅啦。即係耶穌意思係咁啊。好啦，咁24至27節當中咧，除咗耶穌同彼得之外咧，其他人就只有收丁稅嘅人啫。嗰個他們就係指呢班收丁稅嘅人啦。咁所以咧，呢個即係第27節嗰個唔好使佢哋跌，唔好使佢哋唔好觸犯佢哋嗰個他們咧，就應該係指到一班收丁稅嘅人啦。但係咧唔交丁稅點樣觸犯佢哋咧？經文就冇講噶，即係唔交稅咁同佢哋有咩關係咧？咁佢哋係咪會出少啲糧咧？我哋唔知啊。但係咧，估計唔交稅本身咧，誒、一方面咧就會令到收丁稅嘅人會添咗一啲行政上嘅麻煩啦。即係原來呢一班人咧就唔交稅嘅，咁我哋可能就要再跟進啦。嗱，另一個可能更加準、更加大嘅影響係咩咧？就係話，咁咧，如果耶穌唔交稅的話咧，就會陷耶穌於不守律法嘅一個不義當中啊！即係話，因為嗰個交稅嘅要求咧，其實係耶穌本身或者係律法出埃及記裏面提及有呢個咁樣嘅制度設立嘅。如果耶穌竟然唔交的話咧，咁似乎係好似冇遵守摩西律法咁樣吓。咁而更加重要嘅一個原因係乜嘢咧？就係點解耶穌明知冇需要都咁做咧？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跌倒嗰個字啊，就係唔希望使到嗰啲收稅嘅人跌倒啊。咁呢個就同第18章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就係話，如果使人跌倒嘅人係有禍啦吓，嗰個唔好使人跌倒嗰樣嘢。咁呢個就係第18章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嚟嘅。咁即係話呢一個神蹟放喺呢一度，其實就作為佢嘅下文啊，第18章嗰個討論，唔好使人跌倒，使人跌倒嘅人係有禍嘅。呢一個嘅教導咧係一致啦。即係如果耶穌喺呢一個事例裏面使人跌倒，就同佢自己跟住落嚟喺第18章所講嘅教導唔一致啦。咁呢個反而係重要嘅。好，跟住咧就另一個問題就係觸犯佢哋係咩意思咧？咁講咗少少啊，頭先就係使人跌倒吓，就係呢個就係令佢哋添咗好多嘅麻煩啦。當然就係使佢跌倒啦。咁呢一個嘅行動咧，同下文耶穌教導唔好使人跌倒嘅教訓咧，就十分之一致。咁我想表達啲乜嘢咧？就係嗱，如果我哋知道呢個觸犯
嘅意思的話，搞清楚佢之後呢，我哋就明白點解耶穌或者點解個馬太福音呢個作者會將呢件事蹟擺響呢一個位置，因為第18章就正係好詳細咁討論呢個使人跌倒嘅教訓嘅，而響第17章嘅結束去討論呢一件嘅事情，正正係一個你話可以話係一個誒預告，或者係一個嘅導言咁嘅性質，係帶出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嚟嘅。咁所以咧有佢絕對係接下嘅，即係承上接下嘅功能啊！有我一陣間再睇佢點樣承上啊！即係話呢一個聖經嘅作者馬太響用呢4節去講呢一個故事嘅其中一個目的，係要帶到去第18章耶穌嘅教導，就係關於唔好使人跌倒呢一個教導嘅。好啦。呢個係最後一個問題嚟嘅，我嘅討論，我呢個係精簡版嚟噶。咁呢件事件裏面究竟要教導我哋啲乜嘢呢？馬太喺呢個敘事四，所謂敘事四就係馬太第14章至到第17章嘅內容裏面，喺呢個結束想表達啲乜嘢呢？咁呢個就係最後一個問題啦，亦都係即係上次令到大家頭都暈晒嘅一個嘅講法。點解我會差咁遠啊？點解我哋明明講緊4節嘅經文，點解我哋忽然間講咁多嘢嘅咧？第一，我哋一開始問咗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問咩？就係我哋同馬可福音嚟做一個比較。如果從我馬可福音嚟做一個比較嘅時候咧，我哋就明白見到一個現象。個現象咧就係其實馬太響第14至第17章嘅記載咧，係完全同馬可相同咁滯嘅，除咗有幾段之外，其中一個嘅唔同嘅地方就係馬太獨有嘅呢一個嘅第24至17節呢一個部分，呢一個部分嘅出現放咗喺呢度係馬太有而馬可冇嘅。咁呢個係我哋發現嘅情況。跟住我哋而家最後問呢個問題係乜嘢呢？亦都係最棘手，花咗最多時間問嘅問題係乜嘢呢？就係話究竟佢想講乜嘢？咁我哋就嘗試去從第14至17章嘅內容去睇一睇耶穌是神的兒子係咪佢想講嘅說話呢？咁樣好，咁我哋就睇噶啦。好嗱，呢個我再睇多一次呢一個嘅問題嘅再跟多次，將我上次一啲好旁支嘅全部刪晒，最直接嘅內容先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度嘅裏面。嗱，呢個記載咧係作者唔係強調魚口得錢嘅神蹟。嗱，呢個係我哋頭先所講嘅，就係話如果將整件事情做一個完整嘅交代，我哋話應該有4幕嘅。第一幕就係收稅嘅人揾彼得，咁彼得就話。耶穌係會交稅嘅。第二幕就係彼得同埋呢個嘅耶穌之間嘅對話，就係第二幕嚟噶啦。第二幕就係話彼得，唔係，對唔住，耶穌就問彼得，誒嗱，如果有個君王要收稅，係向兒子收稅定係向外人收稅咧？彼得就答，一定係外人啦。咁係咯，咁所以兒子咪唔使交稅咯。但係為咗唔好使佢哋跌倒咧，咁所以咁你就去打魚啦。咁樣從魚口裏面咧攞到錢出嚟就夠你同我交稅噶啦。咁呢個就叫做第二幕嘅內容。第三幕我哋話耶穌唔係，對唔住，彼得從魚口裏面攞到錢出嚟，跟住咧第四幕就係彼得將嗰啲錢交翻俾收稅嘅人。但係我哋話三四幕都從來都冇講過，喺個記載裏面冇出現過，所以我相信作者係唔係想同我哋交代呢個神蹟嘅，就係從魚口得錢呢個神蹟。但係我哋相信呢件事係有發生嘅，因為佢真係要交稅噶嘛，我哋亦都相信彼得就會去做呢件事情。咁所以不過作者冇興趣同我哋記載嘅。咁既然作者嘅興趣唔係響個神蹟本身，佢個重點響邊度咧？咁樣吓。咁其實我哋亦都發現一件事情咧，就係話個作者花咗好多篇幅去處理第二幕嘅內容，即係話彼得同耶穌之間嘅對話。第二幕主要嘅內容咧，就係耶穌主動同彼得交談。
傾一啲關於交稅嘅問題，同埋咧指出君王嘅兒子可以豁免於君王嘅權域範圍裡面嘅各種稅項，即係關稅、丁稅咁樣啦。但係咧為免使到收稅嘅人跌倒咧，最終咧都係交咗丁稅嘅。咁呢個就係第二幕裏面我哋見到嘅內容嚟嘅。嗱，跟住我就要擴闊少少啊，睇多少少嘢。呢個咧為咗崇高嘅理由，呢所謂喺呢件事件裏面崇高嘅理由咧，就係唔好使人跌倒吓。做咗一啲冇需要做嘅事，就係呢件冇需要做嘅事咧，就係交丁稅啦。因為兒子係唔需要交稅嘅，就係咧馬太所講嘅義嚟。其實馬太福音裏面所講嘅義係乜嘢嚟嘅咧？呢個就係一個例子啦。嗱，但係呢個係一個結論嚟嘅啫，即係你要知道馬太福音所講嘅義係咩意思，跟住咧耶穌而家做緊嘅係咩意思，你先可以得出呢個咁嘅結論㗎。咁你信住我先啦吓。咁我跟住舉咗馬太福音裏面幾個例子去說明個義係點樣嘅。嗱，就係好明確有人嘅出現嘅，正如咧約瑟為咗瑪利亞嘅福祉咧，就冇去選擇咧明明咁去休咗瑪利亞，因為瑪利亞已經從聖靈感孕有咗懷咗孕啊，而係打算咧暗暗咁去休咗瑪利亞嘅。嗱，喺呢個過程裏面，聖經形容咧。約瑟係一個義人嚟嘅，佢義人本身就係一個守律法嘅人啦，響馬太福音嘅一路嘅講法，而響呢件事件裏面，約瑟點樣表達佢嘅義咧？就係透過唔去休妻，即係諗住唔係明明咁去休妻，而係暗暗咁將佢休咗就算數啦。因為個情況好重要嘅就係如果約瑟係好明確咁，或者佢做得好明顯，或者係咁講叫做得好按照手續咁樣去處理瑪利亞的話咧，咁瑪利亞好大件事嘅，因為瑪利亞失貞啦，佢未正式嫁俾約瑟，但係從別嘅其他人身上，其他途徑啦，或者其他男子身上咧，因此而受孕。咁呢個瑪利亞係應該係會被石頭打死嘅正路，咁所以瑪利亞唔係阿約瑟就唔想有咁樣嘅情況出現，於是乎咧佢係唔選擇去明明休妻，佢係諗住暗暗去處理咗去算噶啦。即係其實約瑟係吃咗虧嘅，因為瑪利亞係佢老婆嚟嘅，佢應該之前咧，因為佢哋已經定咗親噶啦，應該俾咗聘禮嘅，應該正路就等時候一到咧就迎娶瑪利亞過門，所以約瑟基本上係食咗即係啞子食黃連啊，有苦自己知啊，真係即係佢某程度上可以咁，我用今日嘅語言咧就係約瑟戴咗綠帽嘅，響咁嘅情況，即係正路嘅人都會咁樣諗啊。所以佢係吃咗虧噶，咁呢個就係約瑟嘅情況，佢做一樣唔需要做嘅，佢成日冇需要係暗暗將佢休妻嘅。佢約瑟如果即係想保住自己嘅權利的話咧，佢係應該將呢件事正正式式咁講出嚟，咁佢就冇事啦。約瑟嚟講吓，咁佢就可以保障咗自己權利啦。但係佢冇咁做啊。所以呢個係約瑟嘅情況嚟噶。第二個情況就係響一個舊約嘅事件呢，就係義人祭司撒加利亞，咁咧佢履行祭司嘅職責，指責當時嘅以色列人犯咗誡命，咁於是話佢哋離棄耶和華，至終咧呢個祭司撒加利亞係被殺嘅。咁呢個特別嘅地方喺邊度呢？就係佢冇做錯嘢噶，祭司撒加利亞。嗱，如果大家有詳細啲嘅時候，可以睇翻馬太福音嘅講法，同埋翻去舊約睇翻歷代志下嘅描述咧，你會詳細少少嘅，因為原本嘅記述咧係講緊義人亞伯嘅，即係話從創世記裏面第一個義人亞伯開始，到舊約裏面最後一個義人就係歷代志下嗰個嘅記載裏面嘅撒迦利亞。撒迦利亞嘅就係佢執行祭司嘅職責嘅時候，去指責啲百姓，結果咧係被殺嘅。咁所以佢當然佢自己冇做過錯嘅事情啦。咁而呢一度就係
呢一個祭司嘅義嚟噶。第三個喺馬太福音裏面有名有姓，知道我哋知道係一個義人嘅邊個呢？就係耶穌自己啊。咁佢嘅義行有乜嘢呢？其中有兩方面特別提到嘅。第一方面就係受洗啦，就係真係冇需要做嘅，結果就係佢有做到耶穌嘅洗禮吓。佢為咗與人認同，耶穌本身冇需要接受約翰嘅洗禮嚟嘅，因為約翰嗰個係一個認罪嘅洗禮嚟嘅。耶穌冇犯過罪，所以佢冇需要受到約翰嘅洗禮。嗱，佢係為咗救恩嘅緣故，按照天父咧死響對唔住，卻係因為咧認同人嘅緣故，即係人有罪，佢需要受洗，咁所以咧佢作為一個人咧，佢都接受呢一個禮儀去受洗，但係事實上係冇呢個需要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呢個係一個義嚟㗎。耶穌自己冇需要去受洗嘅，不過佢做咗，因為佢有一個更崇高嘅理想，嗰個理想就係讓同人認同啊。咁另一方面咧，又提到耶穌係一個義嘅地方係喺邊度咧？就係響比拉多受審，耶穌響比拉多手上受審嘅時候。同樣就係比拉多個老婆提到，誒嗱，呢個義人嘅嘢你唔好管啊，你唔好理，叫阿比拉多唔好理嘅耶穌嘅事情。咁呢個特別嘅地方喺邊度呢？就係耶穌自己冇犯過罪啊，佢結果卻係因為要死喺十字架上，死在本丟比拉多嘅手上啊。咁而死喺比拉多嘅手上，佢係自己冇犯錯，係為咗一個崇高嘅理想，就係要成就天父嘅旨意。就喺客西馬尼園嘅裏面，我哋見到一個事情。咁所以呢一個嘅情況，我哋見到就係馬太福音有三個指名道姓嘅義嘅例子係咁樣噶。好，確定咗耶穌呢個行為，即係話我講緊係冇需要去交稅，卻係結果交咗吓。咁我哋再睇睇響敘事四嘅段落裏面嘅意義。咁呢個就係行得好遠噶，即係我要睇晒上文，我哋發現到啲乜嘢呢？點解我話覺得呢段經文呢四節本身不是，即係唔限於討論耶穌係神的兒子，而係想強調耶穌係神的兒子之餘，佢係有權利而冇用到呢一個，我覺得先喺呢四節裏面想強調嘅。點解會咁樣睇呢？我就睇埋佢嘅上文究竟講緊啲乜嘢。咁呢個就係我嘅，即係我嘅我覺得我嚟說明啊，說明點樣我嘅講法就係話耶穌是神的兒子，並不是呢四節想突出嘅嘢咧，咁樣啊。好，嗱，敘事四即係13章至十七章馬太福音13至17，14至17章嘅裏面咧，有啲突破性嘅劇情發展嘅。我知道有啲弟兄姊妹聽過，但係你聽多一次，我想即係因為有啲旁支唔係必須嘅，我剪刪咗。咁所以我淨係最直接嗰啲內容咧，我突出翻出嚟啊。14至17章裏面好突破性嘅劇情啊，我用咗吓，即係話個救恩歷史、個救恩嘅進程嘅發展有啲咩突破性嘅發展呢？有兩方面噶。第一就係確認咗耶穌係神嘅兒子嘅身份，點樣確認呢？一陣間話你聽。第二就係耶穌開始預言自己會受難，喺十字架上面受難，受到當時嘅領袖嘅攻擊同埋謀害咁嘛。要呢兩個突破性嘅發展嘅，喺個救恩歷史嘅進程嘅裏面，確認耶穌係神嘅兒子嘅身份，同埋咧耶穌自己開始預言佢將會受難，即係點樣死法吓。咁呢就係呢第14至17章嘅主要內容嚟噶。第一個突破性嘅發展咧，有三段經文咧去確認耶穌係神嘅兒子嘅身份嘅。點樣確認法咧？咁樣好，首先就係啲門徒咧認出耶穌係神嘅兒子。嗱，門徒之前咧就會問啊，究竟呢個係邊個嚟噶？風同海都會聽佢嘅。響耶穌去平靜風和海個神蹟嘅時候，耶穌啲門徒問咗一個咁嘅問題。而家去到第14章耶穌理海嘅時候咧，佢哋識得答翻呢個問題，就係呢個真係神嘅兒子啦。彼得響該撒利亞腓立比裏面咧，嗰個問題裏面，佢亦都認出耶穌就係基督，係神嘅兒子啊。第三方面咧就係天父透過咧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咧，就係登山變像。
嘅時候，亦都天上去說出一句好重要嘅說話，呢個係我嘅愛子，吓，你哋要聽佢。咁所以咧，你會見到門徒認出呢個確認係點樣確認咧？就係啲門徒啊，跟住耶穌嗰啲人，嗰班12個使徒，佢哋認出咗耶穌就係神嘅兒子啦。彼得響哥撒利亞腓立比亦都認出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而響登山變像裏面，天父亦都親自去再一次，耶穌響第一次受洗嘅時候，天父亦都提過佢係神的兒子。呢個係我嘅愛子，我所喜悅嘅。而響第17章嚟到呢一度咧，去登山變像嘅時候，天父又再一次係，不過係對住啲門徒講嘅話，呢個係我嘅愛子，你哋要聽佢。對象全部係一樣嘅，同啲門徒有關係，同埋個認信嘅對象或者認信嘅內容係相同嘅，就係神的兒子呢樣嘢。嗱，有乜重要性呢？我哋繼續講啊。誒，好，綜合以上3段經文呢，我哋睇見神係有關耶穌係神嘅兒子嘅經文，佢共通點呢，就係有相同嘅人物，就係講緊班門徒。亦都有相同嘅信仰內容，就係耶穌係神嘅兒子，呢兩點係好重要嘅。好，跟住咧，敘事4第二個突破性嘅發展咧，就係耶穌預言自己受難。嗱，第一次咧就響第16章，第二次咧就響第18章，第二次咧就響第17章啊。第三次嘅預言自己受難咧，就唔係響第敘事4嘅裏面，所以我哋唔討論啦。好，咁樣咧，門徒認出耶穌係基督就響該撒利亞腓立比。耶穌就開始讓門徒認識自己身為耶穌、身為基督嘅工作，就係喺十字架上面受死去成就救恩。嗱，啲門徒去到該撒利亞腓立比嗰度，就確認耶穌就係基督，係神嘅兒子啦。咁而從嗰一個情況、嗰個處境之後咧，嗰個事件之後咧，耶穌開始向啲門徒話俾啲門徒聽。咁我係基督，咁基督要做啲咩咧？就唔係帶佢哋復國，而係咧係響十字架上死亡，成就救恩。唔係佢哋諗緊嗰個榮耀嘅彌賽亞，唔係嗰個帶佢哋猶太人復興以色列國嗰一位，唔係要做呢一個工作，而係呢一個嘅基督，佢係要死在十字架上。呢一個係要佢哋認識嘅。佢哋認識咗耶穌就係基督啦。但係呢一位基督要做啲乜嘢呢？就係透過呢一個耶穌去講，去預言佢自己會死喺十字架上，佢話翻俾啲門徒聽呢一件嘅事情啊。馬太第一次嘅預言耶穌受難裏面一個好獨特嘅說話嘅，呢個咧馬可嘅講法就係話，耶穌轉過身嚟，即係當彼得去阻止耶穌話，誒唔好去啦，唔好上十字架啦咁樣。就斥責彼得就話：撒旦退向我後邊，因為你唔體貼上帝嘅心意，而係體貼咗人嘅心意。好，馬太點樣講呢？耶穌轉過身嚟對彼得講：撒旦退向我後面啦，你係我嘅絆腳石，因為咧你唔體貼上帝嘅心意，你係體貼咗人嘅心意。彼得去嘗試去阻撓耶穌，讓佢唔好去死呢件事情上面。耶穌係直接鬧佢嘅，你係我嘅絆腳石，即係你使我跌倒啊！就係我哋喺第18章裏面所提嘅，唔好耶穌話唔好使人跌倒，使人跌倒嘅人有禍啦。如今咧，彼得係使佢跌倒嘅。耶穌嘅意思係呢個絆腳石就係我哋今日所討論嘅第27節嗰個觸犯嘅，完全係同一個字嚟嘅。彼得使到耶穌跌倒吓，呢一度嘅講法。好，第二次嘅預言裏面。預言受難嘅過程裏面咧，馬太對門徒嘅反應係好特別噶。點樣特別咧？咁樣馬可咧就話啲門徒咧係唔明白噶，亦都唔敢問耶穌。即係對於耶穌再提話，即係佢將要受死呢件事情，呢啲門徒唔係好明。嗱，馬太就唔係咁睇噶。馬太就話佢哋聚集嘅時候，加利利嘅時候咧，耶穌就同啲門徒講：人只要交響人嘅手裏面。佢哋要殺佢，第3日咧佢要復活。嗱，啲門徒咧
就唔係唔明白㗎，門徒就非常憂愁嘅，佢好似感受到嗰種耶穌受死嗰種嘅憂愁，咁所以於是乎咧，佢哋有個好共鳴啊，佢哋係會憂愁嘅。咁所以基本上我哋咁睇法咧，就話馬可筆下咧，門徒係對於耶穌想表達自己受害咧係唔明白嘅，亦都唔敢去再問添。但係馬太咧就唔係嘅，馬太咧佢表示咧，啲門徒係對耶穌嘅話咧感到非常之憂愁，即係話至低限度佢喺情感上面咧係認同耶穌嘅遭遇嘅，咁就唔係唔明啦啊。咁所以馬太係明噶，咁所以而馬太嘅筆下咧，敘事嘅啲門徒係洞悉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咁而天父咧亦都喺門徒面前咧確認咗咧耶穌係神嘅兒子呢個身份嘅。咁即係話成個敘事四由第14章至第17章嘅內容裏面，耶穌是神的兒子呢個身份，其實係完全唔需要質疑，啲門徒係認識，門徒係好知道嘅。並且天父再一次向啲門徒去說明耶穌係神嘅兒子，係這是我的愛子，你們要聽他。換言之，啲門徒係佢需要門徒去聽耶穌，而啲門徒係完全知道晒耶穌就係神的兒子。咁所以我就話呢一個神呢一件事件第17章24至27節，佢並唔係想同我哋想講耶穌是神的兒子咁簡單嘅。因為耶穌是神的兒子呢個嘅內容本身，響成個第14至第17章已經講得好透徹啦。嚟到呢度反而佢唔係想講呢樣嘢，而係話耶穌作為神嘅兒子，好似佢要承擔嘅使命一樣。嗰個使命係乜嘢呢？就係我唔單止有一個好重要嘅身份係神的兒子，但係佢要做嘅嘢，就係要成就救恩。就係佢預言者嘅受難，佢唔係要榮耀地降臨在呢個世上，帶領以色列人復國，佢唔係要做呢樣嘢。呢一次嚟，佢要做嘅就係話俾啲門徒聽，就係從啲門徒認識佢係神的兒子係基督之後，耶穌開始披露佢自己嘅工作，佢要受難嘅。咁於是乎咧，呢段經文有一個好重要嘅承上接下嘅功能，即係話第17章24至27節有一個好獨特嘅功能係乜嘢呢？佢總結咗敘事四裏面耶穌係神嘅兒子，同埋耶穌親自去預言受難嘅前提之下，魚口取錢取碎銀係神蹟，係要說明咧神嘅兒子耶穌捨棄咗自己作為神嘅兒子嘅權利，呢個權利就係佢可以唔交稅嘅，但係為着別人嘅好處咧，佢係結果係交嘅。同樣即係好似耶穌自己本身，佢原本就係神嘅兒子嗱，不過咧佢為着成就救恩嘅緣故咧，佢係放低咗。佢唔係要帶領以色列人去攞翻成喺羅馬政權手下咧取回佢嘅國家，乃係佢要成就救恩。佢為咗一個更高嘅義嘅緣故咧，嚟到去繼續前行嘅。呢個係承上就係接住14至17章嗰個神的兒子嘅主題。佢唔係要加強佢嘅信息，而係佢想指出一樣嘢，佢冇攞到相對應嘅權利，不過佢要做另一樣嘢。接下耶穌交稅嘅原因就係唔想使人跌倒，呢個咧同佢討論第18章嘅內容咧係一致嘅，就係即係唔好使人跌倒，就係唔好使嗰啲收稅嘅人跌倒啊。咁所以成個討論嘅裏面咧，就係呢4節裏面嗱，所以我得出嘅結論就係佢唔係想話俾我哋聽耶穌係神的兒子，或者我哋唔好停響佢想，唔好覺得佢只不過係想話俾我哋聽耶穌係神的兒子啫。反而我想進一步，我就係話佢唔單止想話俾我哋聽耶穌係神的兒子，佢係想話俾我哋聽耶穌係神的兒子。不過耶穌佢冇行使到呢個權利，佢甚至係忍咗手添。咁呢一個係一個義嘅表現嚟嘅。嗰個義呢個忍咗手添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冇行使呢個權利，免得使人跌倒。咁呢個就係好
我覺得好強嘅信息嚟㗎，喺呢一段嘅裏面。所以我上次同大家分享嘅兩點就係認識耶穌係一個自限嘅上帝嚟嘅，佢係一個即係佢限制自己嘅權利啊，佢可以唔行使。咁所以我哋作為今日我哋作為信徒，我哋有好多權利，我哋好想彰顯嘅，唔係或者我想運用謀我哋嘅福利咁樣，使到我哋好啲咁樣。嗱，有時我哋係咪有權就要用到盡呢？咁呢個就係即係值得討論嘅地方嚟嘅。嗱，我上次同大家分享嘅係到呢度嘅，咁所以我之所以咁樣去安排咧，我跳翻出去先，不分享先。我討論嘅完噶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嗰個嘅安排咧，點樣跳翻啊？同停止分享，sorry。好，所以你會見到我嗰個嘅成個查經個安排咧，其實就係除咗嗰四節之外，我仲睇咗一啲上文下理嘅，主要係上文啊。其實嗰個重點或者個特別嘅地方要討論嘅，就係在於我點樣去拿捏，我覺得個信息個重要嘅地方喺邊度。跟住咧，我透過第14章同埋第17章嘅內容，同埋透過馬可福音嘅記載嚟到幫我確認咗，我覺得我嘅信息，或嗰個核心嘅關鍵嘅信息喺邊一度啊？嗰個定位係點樣得嚟嘅？咁解啫。我停一停先，我想問問大家有冇問題想問啊？嚟到呢度嗱，呢有啲弟兄姊妹聽咗2次噶啦，希望今次你會聽得易明啲啊！交俾有冇大家有冇嘢想回應下添啊？或者有問題想問嘅？最近最近趙老師咧就講緊腓立比書啦吓，咁就解嗰節耶穌基督咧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反倒取了奴僕的樣式，係嘛？咁咧就係同你而家講啲咧係誒大家相輔相成吓。我都覺得呢節經文嚟得好合時，大家都睇到耶穌基督有權，但係佢唔使用。啊，取咗一個謙卑嘅，同埋一個人類能夠明白嘅樣式，咁嚟到人類當中，咁佢嗰個做法咧，同今日講嗰個係一模一樣，我覺得好相襯啊，係啊。唔該晒，Felix。有冇問題想問啊？想問下大家，即係話嗱，有部分嘅弟兄姊妹聽過2次噶啦，我希望你了解我個即係或者做法係點樣啦，就或者做緊啲乜嘢啦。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因為可能你帶嘅時候，你係唔需要入到咁深都未定嘅，你就係講咗話總之佢嘅用意就係話唔耶穌有權力唔用到盡。咁可能已經完噶，你唔需要同佢睇晒14至17章究竟發生咩事嘅。咁只不過我做多咗一個功夫，就係話同大家睇咗點樣印證，即係甚至可能你覺得，咦，我睇嘅10至17章嘅內容同你得出嚟嘅結論咧，好似唔係好夾喎，我唔係咁睇喎。嗱，呢個真係冇問題嘅，大家攞出嚟討論嘅啫。我覺得最緊要係咁，即係聖經嘅權威就係話聖經講嘅先算嘅，我哋講嘅唔算嘅，我哋講唔係最終嘅，係啦，即係就算你攞邊個學者出嚟答都冇用嘅，即係其實最緊要邊一個人最貼近聖經嘅作者裏面嗰個意思，咁樣先係一個好嘅解釋嚟嘅。有冇其他嘅問題或者分享想都講啊？贊成啊，Peter 話嗱，你即係唔係做多咗嘅，我覺得即係有時食餐食埋甜品咧係好開心嘅，我唔覺得係做多咗。我哋有一個即係好 complete 嘅了解啊，係咪？我哋有歷史背景嚇，有啲詞彙嘅解釋啊，有啲情節嘅分析，係嘛？然之後有真理嘅教導同咁啊，好全面咯。咁樣查經係好好嘅，我覺得。好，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噶？唔好客氣啊，因為趁住。
我係趁住我喺度啊，我本人啊，嗱，你唔需要一定按我嗰個。你唔需要做到我咁嘅咁多嘢啦，或者簡單嚟講，因為唔係每個人都會肯花咁多時間，或者會咁樣做嘅，唔一定嘅。但係我嘅意思即係話，當我咁樣做嘅時候，就我得到一啲我咁樣做得嚟嘅收穫啦，譬如係咁。即係我就不滿足於段經文想指出耶穌就係神的兒子呢一點，我覺得其實上文已經講得好透徹㗎啦，佢唔需要喺呢度特登加一段咁嘅故事落去說明呢一點，反而我就覺得誒段經文個作者馬太反而係好想就係話俾我哋聽，耶穌有咁嘅權利，但係佢冇用到。嗱，呢個冇用到就，我覺得就係佢精彩嘅地方啦，放響呢一個最後呢一部分。就所以當我哋講話唔好使人跌倒，亦都係即係有類似嘅情況啊，好冇？你唔需要介意，喂，你阿 B 譚你提嗰啲嘢，我哋唔會做或者做唔到，冇咁多時間做，即係唔緊要嘅。我覺得唔係嗰樣嘢，反而咧，如果你有一個心咧，就係話，喂，你見到譬如我做出嚟嗰啲嘅內容，你覺得會令你對真理認識多咗，或者你分辨到呢啲係 relevant 或者唔 relevant 嘅嘢，我覺得如果你有咁樣嘅辨識嘅能力，本身係已經好好。加上咧就係你會唔會做呢個另一件事咧？因為即係大家你同我都係得24小時嘅啫，唔係你一定要花啲時間去做呢樣嘢嘅。我只不過想展示俾大家睇就誒嗱，其實如果你想去了解多啲咧，譬如我剛才所做嘅，做係一個示範俾你睇到，原來係可以做多一啲，做多幾步，以至咧你可以更加確認到段經文裏面嘅信息，可能唔係我哋諗緊，或者我哋傳統所諗嗰啲嘅睇法嚟嘅咁樣。咁我睇咗好幾本嘅聖經書，佢都冇提過我呢一個 point 嘅，我自己覺得。咁可能即係我唔需要解釋啲乜嘢啦，我因為人哋冇講就冇講噶啦。但係我又唔覺得我自己講錯，咁所以我就會帶你走我走過嘅路咁解啫。有冇嘢想問啊？或者仲有唔明嘅都可以提。嗱，呢個唔係一個完整嘅成個查經嘅內容啦，只不過我將其中一啲嘅內容去同大家分享下啫。咁我會俾兩個 part，嗯，Van 係咪啊？係啊。咁頭先你講嗰個，即係都幾好嘅。即係頭先你講話，你睇到好多釋經書基本啦，都冇即係你而家嗰個即係嗰個見解。其實個見解係啱嘅，即係正如阿 Phillips 講啱嘅，即係個喺神學個概念係好好，而且係即係我覺得咧就我唔知啊，應該咁講係即係用你呢個理解係更加多角度、更加立體咁認識神啦。咁不過就即係即係究竟我哋而家係即係有一個神學嘅概念喺個心裏面，喺個腦裏面，and then 我哋想揾一啲嘢係堆砌去建立呢個信念。呢個就係呢個就係神係咁樣啦，即係神嘅心意啦。因為神即係個 basic 個囊係即係個神學概念啦，跟住我哋就去堆砌出嚟。咁即係呢個就我即係有少少困惑嘅地方。即係譬如頭先你講話，我睇幾本神學書，咁我又冇我又即係我都好，我覺得好值得佢做。但係我又見啲人喺上網啲人分享，譬如話，我都最先都講過，有啲人喺用彼得做一個向導，或者係用即係神想強調自己係神嘅兒子，另外呢個第二個向導。咁我覺得佢哋都係另外一個即係認識神，即係或者理解神一個嘅方向，即係都可以咁講，應該係神學嘅理解咁樣。咁都即係全部都好正確嘅。不過就即係而家我哋就係
我有好困惑就係我而家究竟喺度做緊乜嘢咧？即係我而家喺度，即係我有個神學概念喺個腦喺個心，跟住我哋揾一啲嘢去砌出嚟。咁跟住就即係我成日講啦，好似咩自我感覺良好，就係即係我而家我唔知我係想揾一啲係好 fruitful，定係我想了解下即係神想講咩咧？即係我就即係有少少迷惑咗。係啊，但係我記得上一次阿楚雲都提，咁咪其實我上一次帶出嚟有啲經文講關於彼得咁，會唔會即係會唔會 relevant 咧？即係其實都係，即係 relevant 就即係我哋就係即係會唔會係即係我都諗緊啊？會唔會我用咗譬如我參考網上面啲資料就咁堆砌出嚟就係彼得嗰個？咁咩唔咩份咧？但係又好似即係如果我咁樣講，又即係可以符合到神學嘅概念喎。但係就係唔知實係咪真係神嘅心意？但係好似自我感覺良好喎，即係但我又未堆砌得好好，令到好建立得好好，即係即係未能夠好 fruitful，好似阿 B 聽你講，我都即係所以我就即係我而家純粹問個問題就係究竟我哋嘅查經應該係點樣咯？應該個態度係點樣？即係一日即係應該係聽完阿牧師講完道啊，跟住有一個心裏面有個概念啊，跟住就揾啲嘢經文喺堆，跟住就令到自己建立到咁樣咯。唔好意思啊。好，牧師稍後補充啊，我分享咗少少先。嗱，如果你問我幾時都係覺得，我查經或者我想學習聖經，我係唔係想誒花大家啲時間去聽我講嘢？呢個肯定唔係我想做嘅嘢嚟嘅。我反而想將究竟上帝講咩，透過嗰段說話。嗱，我就冇好似阿 Felix 咁諗，就話用腓立比書嚟到去 support 我段經文㗎。嗱，呢個就係即係大家嗰個聽咗聖經之後一個嘅回應啫。我係絕對係從馬太嘅角度去考慮段經文究竟想表達啲咩信息嘅。所以我想強調嘅就係有兩個向度，我應該展示咗唔同出嚟嘅。第一個向度就係一個嘅，嗱，可能講得 technical 啲，你唔好介意，但係即係我講個方向出嚟啫。嗱，一個就係從一個系統神學嘅角度去考慮。你頭先所講咧就偏向屬於系統神學角度去考慮啦，即係我本身已經有一套或者教義咁樣嘅教導喺度噶啦，只要我唔違反呢一套教導，即係譬如我哋信嗰嘢冇違反的話咧，其實都係 OK 嘅。嗱，咁係真係冇大問題嘅，即係聖經可以好多角度去睇嘅。嗱，另一個嘅向度去睇，我哋就係叫做從聖經神學嘅角度去睇，就係話嗰卷聖經裏面咧，佢想表達啲乜嘢本身，用翻聖經本身嘅說話去講翻出嚟。我哋盡量去，我哋只不過係一個客觀嘅其他人旁觀嘅人去望翻，去盡量去揾翻嗰個原意出嚟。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嘅目的嚟嘅。咁而家個問題就係可能因為我哋有好多嘢睇唔到嘅，譬如嗱，如果我唔話俾你聽嗰個觸犯他們係指到使佢哋跌倒的話咧，如果我哋淨係睇嗰個嘅和合本或者其他譯本嘅話，你真係睇唔到同下文有咩關係嘅。但係如果你一般好嘅翻譯，或者你有個 study Bible 咁樣，咁佢話到俾你聽，原來嗰個觸犯其實意思就係使人跌倒的話咧，咁你就好容易了解到佢點樣去即係承上接下啦。嗰個接下嗰個工作你就睇得好清楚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從一個成卷聖經或者從成個作唔係成卷聖嗰卷馬太福音嘅成個角度去睇。或者從即係嗰個好重要嘅，即係聖經神學嘅角度去睇翻嗰段經文嗰個嘅進路啊。咁而我覺得大家可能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即係盡你做到嘅，
最好去做就得㗎啦，你唔需要個好介意做到點，好似硬係做極都唔夠，唔夠冇所謂㗎，冇人會講得夠㗎。我相信如果一陣間牧師分享，佢都覺得自己會做得唔夠㗎，一定會做得唔夠，我都係做得唔夠㗎。如果我話俾你聽，其實我仲有一個 direction，我好想去繼續研究嘅就係喺第14章至第17章裏面，究竟彼得嘅角色係乜嘢？因為有幾段經文都講到彼得係好特別嘅，喺14至17章嘅裏面。我舉個例，譬如喺耶穌離海，即係五餅二魚嘅神蹟之後咧，耶穌離海嘅故事裏面，馬太福音嘅記述咧係彼得話：耶穌我都想落海行下喎。係馬太方咁講嘅啫，跟住佢真係落水，而佢係行到幾步嘅。不過啲浪好大，跟住佢又驚啦，跟住開始沉啦。耶穌救我咁，夫子救我咁樣。嗱，呢啲片段係馬太獨有嘅，即係佢特登記呢啲嘅片段嘅，馬可都冇嘅。嗱，咁呢啲就係我覺得好想繼續深入研究噶啦。但係我呢次肯定就冇提到噶啦。咁譬如第14至17章裏面頭先一個例啊，呢一度又係一個例啦。第17章嘅結束又係一個彼得特別嘅角色嚟嘅，其他經文係冇嘅。咁呢個就係呢啲咪特別嘅嘢咯。但係如果你冇咁樣 study 過，你咪未必知咯。但係唔知唔係犯法嚟噶嘛，咁你咪做到最好咪 OK 咯。反而如果我希望大家如果有一個胃口咧係好好嘅，就係話，如果你聽到有一個諗法講法，佢究竟係邊個講法會合聖經多啲，即係會比較更貼近作者原意。如果你分辨得到，或者你去嘗試知道，喂，佢好似靠近作者多啲，你已經係進步咗好多噶啦。即係也許你並不是嗰個發現呢一個特別嘅點或者呢個講法嘅人，但係如果你識得去分辨邊一個講法更加貼近聖經嘅講法，或者更符合聖經嘅講法，或者更符合嗰一個作者嘅講法，咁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進步嚟嘅。即係 that's why 譬如我哋睇書或者睇好多參考都係，喂，我哋其實邊有嗰啲學者咁叻啊？但係如果佢咁樣講出嚟之後，我可以借用咗嚟，即係站在咩話？站在巨人嘅肩頭上面咁樣，喂，咁樣真係已經好好啦。咁唔需要一定我自己係一定要發掘晒所有呢啲嘢咁，我諗相信我又做唔到咯，實在真係。咁但係如果我發現到有啲前輩或者有其他人，佢做到呢啲咁嘅功夫，而我又用得着，我又有機會睇得到，咁已經好係一件好快樂嘅事情。即係反而調翻轉頭，即係我睇調翻轉頭就係睇你想做到啲咩咯。如果你一定要話我就要做到99分先至 OK 嘅咁我從來都攞唔到呢個分數嘅，我自問。但係我又唔覺得我做得好差，因為我盡咗我嘅努力。上帝俾我幾多，我係1000嘅，我咪1000咯，係得交得1000課嘅啫。咁你要硬係要同個5000嘅比較，冇必要嘅，得唔得？咁所以唔需要太介意別人定你自己做到嘅，你做到幾多咪做幾多。如果你問我究竟你花咗幾多時間去準備，我真係答你唔到。我總之有時間咪做，即係中意咪做，我就好中意係咁做咁樣。咁咪啲時間係咁過咗去咯。咁但係究竟用咗幾多時間，我冇計過嘅。但係我又樂在其中啊，我知道。即係當你係對話語對上帝嘅話係有嗰份心嘅時候，咁上帝又會俾多啲你，即係多給誰向誰多取，多託誰向誰多要。咁呢個又係好實在嘅事情嚟嘅。嗱，我諗我唔未必係答到阿 Van 嗰個問題，但係我即係從嗰個心態嘅角度去出發咧，就係即係你 enjoy 咯，as much as you can。即係其實唔需要太介意做到幾多。我哋點做都唔夠耶穌親自講咁好噶啦。但係耶穌講道都有人瞓覺噶啦。咁都冇乜特別嘅啫，都係咪盡我哋努力去做咯。係啊，你點會夠保羅咁叻啫？保羅寫聖經出嚟啫，唔好話你點解保羅書信先啦？係咪？佢寫聖經出嚟添咁樣，咁即係我唔需要
太介意咯，即係盡我哋努力去做咯，enjoy 成個過程。你發現你對真理嘅分辨能力有強咗啦。你原來天下間有啲咁對聖經咁有心嘅人，我終於認識到一個啦，咁樣係好快樂嘅，可以咁樣咯。阿牧師分享少少，或者你回應一下我，諗我可能牧會嘅經驗唔夠啊。唔係，我都你好有經驗噶啦，係啊，比我更加有經驗。咁我未必回答到阿 Van 嘅問題嘅，咁但係對於即係研經啦，同埋對所謂嘅系統神學咧，有少少嘅分享咁樣啦。咁樣當我哋話係一齊查經，咁我哋其實係講緊係，即係譬如尤其是呢一個啦，我哋特別係想做研經嘅工作，或者學習點樣做研經嘅工作。研經嘅工作即係研究聖經裏邊嘅意思係點解。咁嘅時候，我哋首先其實就係要嘗試誒拋開我哋過去對聖經嘅一啲嘅一貫嘅態度，就係當聖經係一本我哋靈修嘅用處嚟嘅。OK，咁聖經係可以我哋靈修嘅，冇錯。咁但係當我哋要嘗試去研經嘅時候咧，就首先擺低你呢個嘅點講？呢個嘅你覺得嘅用處喺度先，陣間先講，即係研好先後先講點用啊，點用或者你要點樣靈修啊？咁佢嘅意思係即係話去嘗試去研究聖經本身原來嘅作者佢嗰個原意係點樣樣嘅。咁嘅時候就更加似係我哋以前係讀一啲，譬如你讀文學啊咁樣樣嚇，或者即係你讀古代嘅文學，咁你要去研究，你嘗試去了解當時作者嘅背景，佢嘅目的係乜嘢嘢，咁佢寫咗呢個作品，佢嘅鋪排係咁，有前文、有上文、有下理咁樣樣嚇，咁就按照翻佢嗰卷書啊，馬太福音就按照翻馬太福音佢呢個鋪排係有佢嘅用意嘅咁樣樣嚇。咁嚟到去盡量好似閱讀理解咁樣嚟到去鑽研佢咯，即係想盡量去準確地掌握得到馬太究竟當其時按照佢嘅背景、佢嘅動機係想要做啲咩嘢咁樣，咁嚟到去嘗試去研究個原意嚇，咁呢一個係從研經嗰個角度啦嚇。咁呢個就係最根本嘅，我哋要了解聖經嗰個意思嚇。咁係啦，嘗試去了解咗先，咁然之後先至去應用，同埋咧你點樣去攞嚟去領受啊？咁呢個一方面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我哋講緊，譬如話系統神學嘅，或者係阿 Van 成日講嘅教義，或者係堆砌一啲嘢嚟到去證明你個教義啊。即係講緊即係系統神學嘅理解啊。咁系統神學咧，其實係講緊係整本聖經對某一個課題或者某一個嘅 topic 係有啲咩嘅教導，係整本聖經咁你去理解。咁因為你要綜合整本聖經嘅教導，所以係有一個系統喺度嘅嚇。咁好多人咧對系統神學咧就係有啲嘅反感啊，或者講系統神學咁呢啲咧就唔屬靈啊咁樣嚇，屬靈咧就唔講頭腦嘅咁樣。咁其實呢啲睇法都係錯誤嘅。每一個人，當你去睇到聖經講緊唔同嘅主題嘅時候，譬如講神嘅兒子係點樣樣嘅，佢嘅屬性係點樣嘅嚇，咁嘅時候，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帶住自己嗰套系統去睇，即係你都係有個理解喺度嘅。你呢個理解係按照你以前聽嘅道啦，你以前可能係一啲嘅經歷啊等等嚇，你每個人都係有一套系統嚟到去讀，即係聖經裏邊你見到唔同嘅主題嘅，你點去理解嚇？個分別只不過你個系統係好嘅系統定係壞嘅系統嘅啫。所謂好嘅系統就係更加符合整本聖經對嗰個主題嘅理解。而唔好嘅系統就係你嗰套理解其實係同整本聖經對呢個課題嘅理嘅講解係有好大嘅出入嘅咁樣。咁所以係唔需要害怕系統神學或者係呢個所謂嘅教義嚇。咁呢個係因為即係咁教會歷史裏邊咁耐以嚟嘅牧者啊、神學家咁佢哋得出嚟嘅結晶嚟嘅，就係整本聖經對某一個課題裏邊，我哋應當點樣先至係更加準確嘅嚟去理解到嗰度咁樣咯。咁研經同埋系統神學，咁其實佢哋係你係可以從分開兩個唔同角度嚟到去切入，咁但係其實佢哋係夾得埋嘅，因為整本聖經都係神嘅話語，咁神都要我哋去準確地按照佢成本聖經嘅啟示嚟到去理解佢咁咯。咁所以係兩方面都要嘅，一方面係要好好地學習去點去研經一個最根本嘅，咁然之後咧，我哋都要去嘗試去即係睇下啲文章啊，或者聽下講道，即係關於系統神學啊咁樣，即係睇一啲書啊咁樣嚇，都重要嘅。咁而我諗喺華人教會裏邊咧，都唔係淨係華人嘅，西人教會都一樣噶啦，就會係因為 Bible study 講查經就講咗好多年。
咁就大家好習慣就去研經講聖經啦。咁但係反而系統神學方面咧，就係更加少講嘅，甚至港台都係好少講呢樣嘢嘅。咁所以以至到我而家觀察到，譬如我而家 CITC 即係神學院有啲服侍啦，我聽翻嚟嘅，譬如阿 Nelson 啊嗰啲咧，即係一開即係每一個人讀系統神學都係覺得特別吃力嘅。就係特別難明嘅個原因就係因為過去整個教會嘅生活裏邊聽得好少，跟住買埋嗰啲屬靈書籍、嗰啲暢銷書籍，通常都唔係講呢啲嘢嘅，你明唔明？咁所以睇又冇睇過，道又好少聽，咁所以咧一嚟到去面對系統神學呢個科目嘅時候咧，就覺得啊係好困難、好困難一件事情。咁所以係即係我想分享少少啫，係啊，係咁多。咁即係系統，即係有系統神學嗰套咧，就真係堅係即係神嘅心意咧。即係研經就純粹啲文學嘅理解咧。唔係，咁經文都係神，都係聖靈，都係神所默示噶嘛，係咪啊？所以神係透過佢嘅話語又啟示佢自己出嚟啊嘛。咁系統神學都係根據翻聖經裏邊嚟得出嚟嘅系統啊嘛。咁所以系統神學嘅根基都係研經嘅，係咪？研經先嘅，其實你要準確地解釋到聖經裏邊作者原意所講嘅係乜嘢，咁你先至可以有系統地嚟到去理解佢啊嘛。所以個根基礎都係研經係啊。OK 好，仲有 OK。冇嘢想問或者分享噶？好啦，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先啦，因為時間都有限。我哋一齊祈禱，跟住我哋結束啦。最主，我感謝你俾我哋有以上嘅時間，我一齊去研讀你嘅說話。我哋都發現你嘅說話裏面真係豐富。當我哋越係願意去放心機啦，或者我哋自己去投入嘅時候，我哋感謝主，你就讓我哋睇見更加嘅多。我哋唔單止係好想知道一啲嘅知識，我哋更加需要嘅就係其實開放我哋嘅生命，讓你嘅說話去改造我哋，因為呢個先係你自己要我哋明白聖經嘅最重要嘅一面，就係讓我哋越嚟越似你。我哋祈求主在我哋嘅人生裏面，俾我哋更加多嘅去遇到你。響唔同嘅生活嘅環節，響我哋遇見唔同嘅困難嘅裏面，或者我哋生活唔同嘅遭遇裏面，都常常與主嚟到在一起。我哋唔怕嚟到去話俾人聽，我哋係信耶穌，亦都愛同耶穌一齊。我哋祈求主幫助我哋響嚟緊嘅時間，我哋更加多嘅花心機去聽你自己嘅說話，聆聽你透過講道啦，透過我哋自己嘅追求啦，透過閱讀啦等等，去認識你更加嘅多。我哋祈求主幫助我哋，能夠響越認識你嘅時候，就越願意嚟到去降服喺你嘅面前，讓我哋更加嘅嚟到去像你。我哋咁樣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阿門，thank you，好啦，星期日見啊，各位，好，拜拜。拜拜。